有冇想要獨立屋嘅朋友仔呢？咁啊，今日 Ivy 咧同大家帶嚟一套依家業主咧係劈低咗200萬出售嘅一個獨立屋。成個獨立屋咧係上下分為4層嘅設計，上面3層，地下室仲有1層。然之後入邊嗰實用面積咧差唔多去到400平方，成個花園啊係一個 U 字形咁嘅設計，花園大概咧都差唔多接近200個平方噶啦。咁你雖然唔使睇佢話別墅嘅個裝修成本高，但係我睇到佢入邊啲格局咧，其實都好實用噶。咁所以咧，佢入邊啲格局基本上唔使太多去改動。咁大概就算花個大幾十萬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裝修得出嚟好靚噶啦。咁成個小區咧係位於中山市孫文東路富日城隔離。咁隔門口出去咧就係孫文東路。孫文東路嘅話咧，佢係貫穿成個中山市嘅，咁佢去到各個鎮區啊，或者係深圳咧，其實都好方便噶。咁如果有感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咁可以讓我過嚟實地睇一睇，或者如果呢套唔啱嘅話咧，咁我哋都仲有其他嘅可以介紹噶。成個別墅區嘅話咧，佢係有小區管理噶。咁呢個區嘅話咧，佢入邊啲屋咧，全部都係最近2-3年先建好嘅，咁啊，成個面貌咧都好舒服噶。咁依家嚟到獨立屋嗰個最頂層天台嗰個位，咁成個獨立屋睇完啦。咁佢裝修起身咧，亦都唔複雜嘅，所以你嗰個裝修嘅費用咧，亦都唔使擔心太咩好貴啊，或者太多。咁如果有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讓我過嚟實地睇一睇。如果呢個唔啱咧，咁我哋仲有其他嘅房源。